係咪真㗎？喺香港過聖誕，竟然可以食到咁正宗嘅韓式醬油蟹，一入門口已經覺得冇去錯地方。呢間係喺尖沙咀開咗13年嘅韓國老店，老闆親自手工醃製醬油蟹，蟹膏多到爆，入口超 creamy、超鮮甜，完全冇腥味。但唔好以為淨係得醬油蟹，仲有韓國空運過嚟嘅野生生蠔，只係韓國落雪嘅天氣先有嘅，過完年之後就冇咯。入口真係鮮到震啊！醬油蝦爽彈入味，越食越香，天婦羅人參，外脆內甘，仲好暖身添。生牛肉撻撻，牛味香濃又爽甜，燒牛肉仲有3食，第一食食原味，牛味最濃，加醬蒜，香氣即刻爆晒出嚟，之後包菜一齊食呢，就可以清爽又解油膩。燒五花肉，外面燒到脆脆地，入面爆晒汁，配泡菜一流。最加分係個環境，成間餐廳聖誕氣氛好濃，燈飾好靚，好有韓國小餐館各自嘅感覺，坐得舒服，影相又靚。無論係情侶定係朋友聚餐、家庭聚餐都好適合。快啲約埋朋友一齊試下啦！